GlobalFranchisingCom.com 係一間專門做特許經營嘅國際投資公司。便利店喺市場上擁有超過75%市場佔有率。我哋提供一個獨特嘅機會，等你可以投資熱門特許經營品牌，賺取穩定收入。我哋專注於開設同管理便利店加盟業務，主要係7-Eleven 同 FamilyMart。呢啲品牌每日盈利超過30%，係一個穩陣回報高嘅投資選擇。無論你喺世界任何地方，都可以加入我哋，享受呢個穩定增長嘅市場帶嚟嘅收益。7-Eleven 係我哋最大同最成功嘅業務範疇。作為全球最大嘅便利店連鎖之一，7-Eleven 已經有超過67年歷史。自從2017年1月開第一間分店之後，GlobalFranchisingCom Limited 嘅業務迅速擴展，依家已經有至少37間分店。隨住投資者越嚟越多，我哋每年都會開新店。我哋嘅目標係用深入嘅市場分析，幫助客戶、合作夥伴同股東實現更高回報，打造長遠成功。FamilyMart 係我哋第二大重點業務，為消費者帶嚟更方便嘅購物體驗。作為日本知名特許經營品牌，FamilyMart 喺現代零售市場中擔當重要角色。我哋致力於解決市場需求，提供創新解決方案，做到其他公司做唔到嘅嘢。我哋 GlobalFranchisingCom 嘅核心目標就係幫合作夥伴提升投資回報。我哋開發咗一個高效網絡平台，確保每位會員都可以輕鬆參與投資，並享受最高品質嘅服務。即刻加入我哋全球特許經營網絡，一齊邁向穩定財務未來。